Hello，大家好，有 GameKings 遊戲之王，今日就要玩呢個迷因海啦，就係喺入邊教大家攞呢個武裝飾同埋武裝飾顏色呢一方面嘅嘢嘅。咁首先就要去到呢個 level 1700加嘅紅色區域，呢個紫色 Amos 呢度。咁你一傳送過嚟就會發現係一大片空地啦，跟住就行上去呢一度好高嘅地方，就會望到呢一度有個紅色字嘅 NPC。同佢講嘢就可以攞到呢個武裝飾噶啦，不過要買嘅，要1000萬同埋一樣嘢啦。咁嗰樣嘢就係呢一個嚟嘅，你可以交易攞翻嚟嘅。不過獲取方法呢，就係要去海獸嗰度打死佢，有50% 會跌噶啦，就可以攞噶啦。咁一開始嘅武裝飾當然就唔會好似我而家咁嘅顏色啦，咁所以我哋要去 level 2000加嘅 PVP 呢度 ，PVP 地方呢度。咁呢度就係一個入口啦，入口一直向左上行，一直向左上行就會見到一條路啦，一直跟住，咁就會去到呢度，就會見到有個分成兩截，仲有個骨頭嘅人啦，同佢講嘢就可以，中間嗰個可以睇機率啦，右邊就可以跳翻出去嘅，左邊亦都就可以抽啦，不過要10寶石抽一次嘅。咁大家可能就會有個疑問啦，抽咗之後咁我喺邊度換啊？其實呢，你抽咗嘅時候呢，已經會幫你換噶啦。咁點樣換翻呢？好簡單，去翻一開始嘅 level 1嘅地方，呢邊抽果，右邊呢度會見到有3個雕像，中間會見到有一個奇怪嘅攞住麥級稿嘅嘢，咁呢度就可以換噶啦。咁我就換翻做彩色啦。咁總共就有17種顏色嘅，就慢慢拎俾大家睇下啦。就係咁嘅。咁今集呢一個武裝飾嘅迷因海片就到呢一度啦。鍾意嘅可以 like 同訂閱，亦都可以撳綠咯，咁就知道我幾時出片。亦都可以分享俾你嘅朋友同屋企人。我係 GameKings。